Hello，大家好，我係 E.K， 我係 Leo。我哋今日講一講 Fable 5啦。我咧對 Fable 5咧，其實一路想講一個 topic 好耐噶啦，因為咧上個禮拜唔喺度，唔喺香港，但係咧我發覺咧用咗一日咧就已經好掛住佢啦，因為佢真係超級勁。我仲記得咧個 model 一 release 嗰陣咧，我已經即刻去玩啦，去試啦，整咗幾樣嘢啦。咁我咧勁快咧去整咗幾樣嘢。我第一咧我就整咗個trading 嘅 simulator，我覺得哇超級勁喎！佢啲咩 graph 咧，完全我都睇唔明啦。咁但係感覺好似好勁。基本上係一個嗰陣我整緊一個 prediction model， 究竟如果有啲咩 live events 啊，有啲咩 rate 啊、base 啊，佢點樣去 predict 個第時嗰個future events， 我覺得幾勁。咁之後咧我就整咗隻 game。如果大家有玩過 Age of Empires 咧，其實佢咧就基本上可以咧揼屋仔啊 ，control 啲士兵啊，同埋去升時代啊。都好犀利啊！我 skim full 少少啦。咁其實你行去打仗咧，好正喎！有個電腦喺對面咧，可以俾你打嘅。係啊，咁我就覺得啊，純粹一個 prompt 都整得幾犀利喎，啲嘢諗得好清晰。2.5D 嘅喎，佢成個係啊。咁跟住我又可能整咗個 website 啦，我又覺得佢諗啲位又記得幾 cool， 可以做啲 animation 啊，做啲成啊。咁亦都我做咗個第二個 demo 就係可能做一個 remote office。究竟啲人可能係咪喺入邊可以行路，可以傾偈咧？咁其實全部都係一個 prompt 去做。你見呢個 prompt 都幾流嘅。佢話一個 front-end demo only 嘅啫。哇，好犀利！係啊，咁我就覺得呢件事其實都幾誇張喎。Fable 5，但係我哋可能都講一講究竟 Fable 5點解會俾人 ban 咗啦？你 so far 知道啲咩 information 啊？好似係美國政府唔俾外籍人士用，就要求勒令佢，因為佢違反咗出口嘅條例。就用呢個做原因啦，或者藉口啦，就去 ban 咗呢個 Fable 5。係啊，但係佢都睇過新聞幾搞笑。佢話咧，其實 Trump 咧就唔係好中意 Claude， 就中意 GPT 多啲，可能 GPT 捐錢捐得多啲。咁基本上佢就總之 Claude 做乜都 ban 佢啦。咁但係 GPT 咧亦都好安全喎。尤其是 GPT 有時 gen 啲人樣咧，佢又唔 ban 佢喎。係啊，我諗呢個要追溯到即係 Claude 同 Trump 或者美國政府即係 Anthropic 同 Trump 同美國政府之間個糾紛咧，要追溯到去啱啱開始打伊朗嗰陣。係啊，唔俾佢用啊嘛。係啦，美伊戰爭嗰陣咧，美國政府咧就要求 Anthropic 咧要幫手用佢哋嘅 AI 技術咧去幫手去打伊朗，但係 Anthropic 嗰陣時咧係 refuse 咗嘅，turn down 咗嘅。咁所以嗰陣時咧就有另一間公司啦，就去接受咗呢一單嘢啦，同埋總之佢哋之間有好多糾紛。係啊，即係但係其實你問我咧，暫時我如果唔好計錢啊，純粹計嗰個 power 咧，我覺得 Fable 5真係最勁嘅。咁我亦都覺得咧，佢係真係可能有機會代替好多工種，亦都可能將嗰啲好繁複嘅嘢，好多筆。我記得我最有印象就係我將一個筆交俾佢嘅時候咧，佢真係可以解決到，而又俾翻個好嘅 solution 我，所以我就覺得呢件事佢真係做得幾勁喎。咁我哋亦都睇下出邊有啲 benchmark 做啲咩啦，咁佢哋有啲 ranking 啦，可能話喂 Fable 5一下係好勁嘅 ，Fable 5再加 GPT 5.5咧 fuse 咗出嚟咧又更加勁喎。即係你會覺得呢個世界係變得好勁。即係你諗下以前齋 GPT 啊、齋 Opus 啊、齋 Gemini 啊，其實已經都好勁啊。但係你諗下幾倍咁樣升上去。咁亦都有人做一啲 example 啦，咁我哋睇一睇啦。咁其實究竟Kimi 啊嘅 2.6 啊同埋 GPT 啊 4.8 可以做到啲乜嘢？嗱，你問我咧，最近個新嘅 model 係 Kimi K 2.7嘅 code 嘅，我自己用過，我都覺得幾勁嘅。即係我覺得可以媲美 Opus 4.8，但係又平佢可能3-4倍嘅感覺。所以大家如果其實 Kimi 真係 not bad 喎，K 2.7呢個 model。係啊，唔好計 2.6、2.7 code 最新嗰個，佢跑嘢咧都跑得快過Opus 添。同埋可能大家睇啦，點解咁多 Kimi 咧？因為我自己都用緊 Kimi code 嘅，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好去 share 嗰個 model 嚟嘅。嗱，你見到啲 benchmark 啦，可能係做 coding 咧，其實 Kimi 亦都跟得上 GPT 5.5 同埋 Claude Code 嘅 Opus 嘅。你都見到啦，佢都好問㗎，好黐到埋嘅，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勁嘅 model。呢個 graph 咧，我想講有樣嘢未考量嘅咧，就係個價錢。係價錢 Kimi 係平好多 ，Kimi 平好多，比起 Claude 同埋我哋嗰舊水 plan 用幾多用唔完。係。咁佢都講啦，Kimi 究竟用 token 啊、用成啊嘅 performance 啊，究竟可以去到邊啊？咁亦都有一個 benchmark 係講到話 Kimi 咧，其實真係好近 Fable 5嘅。咁當然啦，GPT 亦都
都勁㗎啦，咁唔使講㗎啦。但係 Kimi K2.7 咧，如果大家未試咧，其實我哋不嬲都有個 Kimi plan 嘅，純粹真係有啲咩 urgency 啊，或者俾啲龍蝦養嗰陣咧，都會用啲 Kimi code 嘅，實 Kimi K2.7。咁呢個我覺得一個幾 powerful example 嚟嘅，佢又覺得原來上邊係 Kimi 做，下邊係 Opus 做，咁其實佢哋做嘅嘢咧，真係可以媲美大家，我覺得。哇，其實好犀利。其實點解我哋成日會攞呢啲做 sample 咧？係因為呢啲 3D 啦，或者係 3JS 即時嘅係即時喺個 website 度 live 出嚟，所以佢當中涉及嘅 engineering 咧係好犀利。即係你諗下，如果你要自己去 code 呢個 graphic 出嚟係好難，同埋佢要都會好考個模型嘅 spatial recognition， 即係佢會 feel 到佢嗰個空間感強唔強。以前打機成日都試 video card 就係咁試。係啊，就係 render 呢啲咁嘅片咯。係咁當然啦，亦都有個 model 再俾多啲 benchmark 大家睇。其實Claude Code 啊 GP 當然係最勁啦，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budget 咧，所以我哋上次做嗰個交流會咧，即係有人過嚟上堂嗰陣咧，我哋都話喂，其實如果你真係 budget wise 咧，你冇錢買 GPT， 冇錢買 Claude Code， 你點都唔會冇錢買 Kimi， 因為 Kimi 都真係一個電話啊、手機啊、desktop 都真係幾好用嘅一個 model 嚟。係幾 all round 真係。我哋亦都試過 Minimax 我覺得爭啲嘅真係。係有啲失望，希望佢下一個 model 會再做得好啲。係，但係如果你真係睇咧，純粹睇哇，佢個 intelligence model 咧幾鬼恐怖。佢呢個係 cost per intelligence， 你諗下佢係差唔多全最貴嘅3個2毫半。係啦，但係睇下呢度個 intelligence 咧，其實 GPT 咧真係最抵玩，你問我。即係如果你有 budget，GPT 係抵玩嘅。咁跟住去到邊度咧？去到有冇 Kimi 啊？呢度 Kimi 中間，第2.6嚟嘅，所以佢都唔係一個好嘅 reference， 呢個舊舊地咯。咁呢度又講啦，有個新 model 叫 GLM 5.2啊，我覺得亦都係比較大家去睇一睇。例如可能佢整呢個咁嘅 model 出嚟咧，見咧 Kimi 2.7又可能炒炒地喎。但係你見到 GLM 5.2咧，又可能整得幾好。幾犀利喎！係啊，睇下佢 Opus 都炒炒地，但係佢呢個又冇事。咦？同埋佢個我見到佢右上每一個 frame 右上角咧都有個 FPS 喺度，即係睇到佢做個 optimization 做得好唔好。GLM 個都做得幾好，反而咧 Opus 揼嗰啲嘢咧，可能唔知係咪太 heavy 咧，個 FPS 係咁 drop。同埋都唔似個城堡。係有咁多嘢飛起。最似城堡反而 GLM。係。Coding Agent 啦，但係講 Coding Agent 嘅，咁我都係覺得 GPT 同 Fable 都係最勁嘅。不過我覺得呢啲 stat 都係參考啦，參考啦。我哋睇下有冇多啲 Kimi 2.7幾特別 Kimi 出。係啊，咁都有個，如果大家有 budget 嘅，我都覺得應該試下 Kimi 2.7嘅，因為佢咧揼 code 真係好鬼快。我有試過喺個 terminal 度開佢揼 code咧，基本上係仲快過 Opus， 基本上係光速咁樣去，所以我覺得係幾誇張。同埋因為有好。即係我哋喺香港啦，我哋呢個 location 咧有好多唔使 VPN 嘅問題，唔使 VPN。但係 Kimi 咧係唔需要。係啊，我睇個 video，佢話咧佢特別咧佢光速咁樣揼下落即係佢整到咁樣。係啦，咁啊，我哋臨尾都睇一睇 Kimi 啦。咁我哋冇 sponsor 嘅，純粹都係講一講。Kimi 究竟幾多錢咧 ？Kimi 究竟點樣 sign up 咧？係開唔到嘅。好嚟啦，其實個價錢咧，我不嬲都講開，佢哋唔係好貴。我幾佩服佢哋 Agent Swap 添，佢哋 Agent Swap 真係超級好用嗰陣。嗱，如果你 monthly 咧，就講緊40蚊，都好夠用嘅。其實40蚊，又賣俾揼 code 添。如果你就算貴啲都係100蚊，不過100蚊你又可以唔使用佢，用 Codex。咁啊可以用翻 Codex。係啊，但係睇你需求係咩啦。如果你話我唔想用 VPN 啊，但係啲公司唔俾用 VPN 啊，我覺得 Kimi 真係幾好用。何況佢入邊咧有得直接幫你做埋隻龍蝦添，我覺得係一個 plus 嚟嘅。咁係啦 Kimi Core 亦都喺入邊。咁我哋唔好燒太多 Kimi 啦。係咯，今日都係講一講 Fable 5。咁希望大家真係到時我哋用 Fable 5嘅時候咧，可以再做多啲 demo 俾大家，因為始終我哋用都唔係用得好耐。亦都真係做咗4-5個 demo 就冇得用啦。係，唔知道大家又點睇美國政府 ban 呢啲ban Anthropic 最新嘅 Fable 5 model 咧？如果美國政府係咁 ban 呢啲 model， 佢係阻撓緊呢個失業嘅 AI， 係啊，會唔會係驚太多人失業咧？仲有工作係啊。咁但係可以 by the way，我哋星期3晚都有個 AI agent 嘅 event 嘅，咁我哋有個直播，咁基本上教大家點樣用 Hermes
用可能 Minimax 定係 DeepSeek 啦去 API 去做一個 Hermes Agent。咁到時聽日見啦，拜拜。拜拜。